咁又唔錯喎，即係沐浴喺一個自己好舒服嘅狀態裏邊嘅感覺咯。其實呢邊都仲係甜，但係咧就要通花。嗰邊都係攰，但係通花。係啊，通花咯。但係即係呢邊咧都未，即係好明顯係呢邊係比較濕。左邊係咪？左邊係啊，左邊。而家佢頭先佢令你唔舒服嘅感覺係幾多分啊？呢邊？4分。而家咧，佢依家有3分。而家3分，即係好咗1分啦，叫做嗬。係。依家條氣我覺得好似順翻啲。頭先因為仲有啲鼻塞。係啊，就會冇咁即係上嗰啲呼吸就冇咁嗰啲唞大氣嗰啲聲就冇出嚟顯。明白，即係呼吸暢順咗，吸得深咗，舒服啲啦。頭脹嗰度舒緩咗，即係冇咁脹啦，係咪？係啊。你話好即係明顯睇到個頭係脹咯。而家佢冇啦。依家係冇。頭先你都依家碌落嚟，就碌喺差唔多心口胸圍嗰啲位置都冇啦，係咪啊？舒服翻啦嗰啲位。得有頌缽有頻率輔助下去做呢個滾筒同冇，你覺得有冇分別啊？係有頌缽咧，其實感覺我覺得係有少少好似咧帶住你嗰個呼吸，我有咁樣感覺。帶住到自己嘅呼吸，咁佢可以幫你帶動到個呼吸有咩變化？佢咯變化，佢有，因為頌缽咧，佢都有少，佢個頻率都有啲唔同，佢都唔係麻嘅。係㗎。係啊，咁佢又有點樣調翻嗰個呼吸，有時會深啲，有時會慢啲，有時係咯。即係都係深啲同慢啲，同埋嗰個落嗰個位置咧都有啲，有啲可能會落即係冇落會去到冇咁落得好低嘅，有啲就會落得深啲嘅。明白。咁聽就會有呢個感覺啦。咁身體去感受咧，個身同身體接觸上邊嘅感覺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嗰下咧係有時係有啲通嗰個。嗰條氣嘅，好似打通咗條氣嗰陣時就係。明白。佢係通到嗰啲字咯。由收輪去到底輪，明感覺係點啊？整體嘅感覺。都好舒服舒暢。有啲具體啲，類似生活上邊有啲乜嘢嘅情況俾到你呢一種感覺？去好天嘅時候，去吸太陽啊，去曬太陽嘅時候嗰種感覺就係啦，好似係啦嗰種感覺。哇！真係唔錯喎，好正喎呢個形容。好天嘅時候，坐喺邊度吸太陽啊？坐喺曬到嘅地方，但係唔好太曬嘅，少遮陰嘅係啦。即係你最中意嘅狀態底下啦，或者樹蔭下啦，whatever啦，即係總之唔係烈日當空曬嗰種啦。OK，係咯。